得啦，嚟到 Iceland 啦，我哋揸入去睇下先。呢度好大喎，大家應該唔信我哋係嚟呢個 Iceland 嘅。得啦，終於嚟到真正嘅 Iceland 啦！好啦，咁我哋會喺 Iceland 咧留5日4夜啦。咁但係咧，我哋第5日咧係早機走嘅，咁所以咧係正確啲嚟講應該係4日4夜啦。咁就會係租車自駕遊嘅。咁所以而家就去攞車先 ，Let's go！ 你睇下幾多租車公司呢度，哇排長龍。攞咗車匙啦，而家去攞車啦。得啦！今次我哋租咗呢架 Mercedes 嘅 V Class， 佢配備咗2 litre 嘅柴油引擎，動力強而且比較慳油。車入邊咧可以容納6至8個乘客，座位都係比較寬敞而且舒適嘅。即使坐滿咗咧，尾箱仍然可以有600 litre 嘅容量，可以裝到3至4個大篋㗎。好啦，而家開車啦，第一就去 Costco。咁咧啱啱咧揸咗10分鐘左右啦，咁咧就佢因為佢係左軚咧，佢唔係英國嗰隻右軚，所以咧全部嘢要調翻轉啦，所以係有啲唔習慣。好啦，而家去咗超市啊，因為咧 Costco 咧佢最多只係帶2個人入去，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去呢間超市。咁咧我哋咧頭3晚都會住 Airbnb 啦，咁同埋咧行程比較趕，咁所以咧我哋都會主力都係會煮嘢食嘅，同埋都比較荒蕪，冇乜餐廳嗰啲，所以咧買嘢食咁樣就會 flexible 啲啦。好特別㗎，佢入邊咧蔬菜呢格咧係特別凍㗎，要有門入去。嗱，蔬果類凍啲嘅呢度。呢度咧就第2個雪房啊，主要係擺預製品啊、肉類啊等等嘅。哇！佢哋有泰國米啦，有唔同醬汁啦，有豉油、萬士醬油都有啊。得啦，我哋揸咗個半鐘車嚟到第1個景點，呢個係一個火山湖嚟嘅，可以喺上面度行一圈啦，即係可以喺下邊嗰個湖度行一圈得嘅。呢個就係個湖啦，佢最大特色咧就係咧佢啲岩石係紅色，個湖咧就係藍色，咁個對比好鮮明啦。同埋佢啲火山口咧係直徑270米、深50米嘅。我想講咧，天氣係十分惡劣咯，即係又大雨又大風，又加埋咧個體感溫度好低嘅，所以係凍，同埋咧條褲係濕晒，係幾凍嘅。而家要翻上車。由於天氣唔好咧，我哋咧就唔行落去下邊啦，咁就上翻車就算。拜拜。我話揸8個字車就會嚟到呢一度睇呢個間歇泉嘅。哇！你睇下好似嚟咗仙境咁啊呢度。嗱，你唔好睇佢咁樣噴啊！嗱，80至100度㗎啲水，唔好亂摸啊，辣手㗎。哇！嗰度真係辣手啊，一定，千祈唔好衝落去。好啦，呢度咧就係嗰個噴到好高嗰個位啊！嗱，所以好多人咧圍住啊，而家等緊佢幾時噴。哇！睇自然景觀都要俾錢，我哋6至9要1300克朗啊，即係8磅6左右嘅泊車費啊，都幾識做生意啊！係紀念品鋪啊，又可以消費啦！哇！睇下呢件衫幾多錢？29,900克朗啊，即係減2個0乘6係180磅啊！得啦，揸多咗10幾分鐘咧，就睇呢一個瀑布啊，Goldfast嘅瀑布。咁咧
咧，就係一個幾大嘅瀑布嚟㗎。哇，好大個啊！哇，原來下面仲有㗎，超大個瀑布。頭先就喺上面呢度行到嚟呢度啦，呢度就係最盡可以行到嘅位啦。咁樣望完之後呢，就覺得自己好渺小。而家嚟到 Secret Lagoon 浸溫泉，浸溫泉就係咁樣就。浸緊溫泉啫，而家。而家佢啲水咧就唔係好熱嘅啫，我諗大概50度左右，40零50度啦。咁其實比我想象中冇咁熱，所以咧可以浸20零30分鐘都冇乜問題。變相喺度超下。哦，呢度噴水喎！佢呢度側邊咧有一條咁嘅徑可以行。哇！呢度噴水，呢度咧過100度㗎啦。其實我哋浸嗰邊咧就係40、50度左右啦。因為隔離呢度咧就係個冇乜特別嘅嘢，唔係呢度一條路行咯，好細個啊！佢係就咁俾你睇係咁大個嘅啫，加埋隔離咧有個細細地嘅。呢間就係我哋間 Airbnb 啊，你冇睇錯啊，係2個門口加埋呢度係1間啊，唔係2間。咁大個停車場位，我哋都只係泊到1架車仔啫。入去啦，入到嚟呢邊有個衣櫃，跟住咧左邊度有個開。好啦，入到嚟咧就有個廳啦，其實係好寬敞，跟住有張6人台，呢邊係個廚房，廚房有個好大嘅 island， 應該入邊呢度齊晒嘅啦，雪櫃啊、焗爐啊、洗碗機啊嗰啲。呢邊就犀利啦，呢邊。我係轉左邊係一個開嚟，旗杆，跟住 room 2 2張 single bed， 一個大衣櫃。好啦，對面呢邊好暗添，呢間又係2張 single bed， 有電視、大衣櫃。接住啲 room 3都係2張，其實係已經 double 嘅。呢3間其實都好似喎，跟住咧佢左邊呢度咧就有個 laundry 嘅地方，跟住咧好搞笑嘅，佢呢度咧再開門咧，唔知點解係一個車房，但係咧佢係極多咁樣嘅雜物，超靚！呢個就係我哋個廳望出去嘅景觀。係咁樣一望無際，出邊係有個咁嘅地方㗎，有得浸啊，有 SPA， 可以試一試喎。呢個就係冰島嘅清晨。好啊！嚟到行程嘅第2日，我嚟到瀑布，就我身後呢一個瀑布。佢咧最大特色咧就係咧，佢係可以兜過去瀑布後面影相嘅，同埋咧就可以比較近咁樣去
旺啦，所以咧就好多人嚟，超多人。停車場當然要俾錢啦。行到咁近啊，可以開始排隊兜圈啊！哇，行到咁近，哇！呢位咧其實咧好大風啊，濕晒啦已經。哇！真係要着雨褸，超大風啊！嗰啲水咧不停飛埋嚟塊面度。喺後邊望出嚟嘅景觀咧係。我哋停咗一架車喺路邊，因為呢個位實在太靚啦，所以咧就停喺度邊度影相。好啦，我哋嚟到第2個瀑布，其實喺前面啦，行近啲就睇到幾靚嘅。但係一睇下，佢一幅布咁樣啊，好靚喎！我哋到咗黑沙灘啦，可以俾大家睇下咧，其實佢啲沙咧唔係真係沙嚟，你睇下佢係咧幾粗下嘅，佢唔係好似我哋咧平時去沙灘嗰啲沙咁幼，佢係好粗嘅，一粒粒好細嘅石仔。呢個就係嗰兩碌啦，成日影相睇到嗰兩碌。因為而家好大風啊，所以咧啲浪都好大。得啦，你睇下幾多風位。我哋喺路邊咧，無啦啦就見到有一紮咁樣就掛住咗喺呢度，所以咧就落咗車啦。聽聞咧好似係有人咧開 party 然後就掛咗喺度，之後咧就越多人喺度掛，咁之後咧就越多人掛，就掛到而家咁多啦。嚴重交通意外啊！反晒啊呢架，哇！車頭玻璃都爆埋，轆都甩埋，一條傷啦。好金喎，小心駕駛啊！得啦，即刻去試下呢個嘢先。哎呀！哇，佢都坐咗幾多人㗎喎，好似。佢一校溫度係40度。Day 3，我哋揸緊4個鐘車去個冰川嗰度睇冰，同埋咧陣間咧會去搭 boat tour，咁又出
出海睇冰嘅，咁就專心揸車先，陣間再講啦，拜拜。我哋咧揾咗個位停低，見到好多人停喺度，所以咧我哋揸到半路咧都停喺度。佢係咁嘅，哇！睇呢度一望無際咁樣，唔知啲咩嚟嘅。有條咁樣嘅徑可以行，咁樣大家都行緊，係好拗拗雜雜嗰啲聲，咁啊要好小心啊，因為滑腳同埋好易啊。哇！終於到咗啦！呢一船就係咁樣嘅，係兩棲嘅水陸兩棲船，陣間就會坐呢個喺個冰川，睇下啲冰藍色㗎，開船啦！一會兒你來講一講啊，這個它顏色直接光譜。哦，準備落水。Icelandic diamond. Guys, any guess how old the ice here is? 1,000 years old. 700. Wow. It's about 800 years old. Oh, very good guess. People usually say millions. No, ice here is quite young. It's all coming from the north, from that glacier. That's how big ice is underwater. 好啦，船就坐完啦，咁而家咧就會揸翻4個鐘車翻去啦。咁可能途中就會見到啲景點嘅，咁就都會停一停咁樣樣。好，拜拜。轉眼間我哋嚟到呢個 Diamond Beach 啊，喺頭先嗰個搭船嗰度對面嘅啫。咁啊，成個沙灘咧都係佈滿頭先嗰度嗰啲冰嘅，浮咗上沙灘咁咧就而家睇下咧啲冰。睇下佢啲冰晶瑩剔透，幾靚。同埋咧，加上佢有太陽咧射落，好透嘅。你睇下，佢係全透明㗎。頭先嗰度就沖啲冰咧，就沖咗嚟呢度，啲水都幾快嘅。跟住咧就上晒呢個沙灘啊，所以咧呢度就好多冰啦，周圍。睇下呢嚿啊，真係藍色嘅，透明加藍色啊，好靚啊呢嚿。哇！
睇下呢個冰滴晒水咁喺度，應該好快溶晒呢個冰，唔知溶幾耐咧。好大嘅冰川啊！仲有嗰邊啊，不過用鏡頭睇咧就冇肉眼咁清楚咁大。得啦，我哋頭先見到呢個教堂佢超級靚，所以咧停咗車，反而咧揸咗2個鐘，所以咧就喺度停低影下相。一場嚟到 Iceland 啊，梗係要試下佢個 KFC 啦，睇下佢啲雞究竟有幾貴，睇下佢呢個物價指數有幾高啦。Let's go！ 咁咧今日咧就叫咗佢10件雞咧，價錢兌翻英鎊就20.6磅。咁咧呢個係英國嘅價錢牌嚟嘅，咁佢8件14.99磅，12件都係19.99磅，其實就〜Iceland 係貴啲，但係就唔係貴好多，還好。早晨啊，嚟到第4日朝頭早，而家時間係7點半，我哋都揸咗9個字咧嚟到呢度。我哋今朝係嚟行火山哦，2.1K 呢邊呢條就係你要行嗰條路，沿住咁樣行去前面咧。好啦，嚟到下一個 checkpoint 啦。而家咧要咁樣識 set 字行上去，咁咧就應該到啦。我估 ，Let's go！ 已經行咗咁高啊！咁咧呢個火山咧其實就係喺冰島機場揸車半個鐘嘅距離嘅啫，十分之近啊！咁咧〜佢喺2021年咧爆過，22至24年都爆過一次。咁咧佢喺2025年爆過一次。咁但係咧而家就係完咗㗎啦，咁就係處於休眠嘅狀態，所以咧係安全嘅。呢度就係啲熔岩啊，之前嗰啲熔岩。OMG 幾大幅！頭頂呢個位，之後啲熔岩會咁樣一直流到落去呢度，流埋落山啊！犀唔犀利？西非尼一大片，想象下之前全部都係紅色嘅岩漿會係點樣？我頭先咧就喺嗰度泊低嘅車，之後咧就轉行上嚟，之後咧直聲字上嚟而家呢度，即係見到呢一度，佢就係頭先咁樣呢度再流落去嗰度。得啦，我哋嚟到 Iceland 最出名嘅呢個教堂，響緊啊，好大好靚，今日天氣好好。我嚟到呢條彩虹街，成條彩虹。
呢個就係個音樂廳啊！哇，幾宏偉！即係音樂廳對面一個圓形呢個蛋咧就嚟咗啦。頭先揸車嚟咗呢度，等陣睇下佢咩嚟。佢成隻都係草地嚟嘅，都好大隻嘅喎。唔知係做乜嘅咧？可以行上去嘅。而家越行越高啊！就快行到啦！大家上到頂好好奇，究竟呢個入邊係咩咧？係一個個吊喺度嘅乾魚頭，唔知點解，極搞笑。佢話啲咩紀念碑嗰啲啦，喺度掛魚頭。